大家好啊，我係小方啊。今日咧就教大家一樣咧就好有用嘅嘢。咁咧係咩咧？咁咧就係咧將部航拍機咧嗰啲燈咧就用軟件咧就去閂咗佢，關閉咗佢，唔係閂咗佢。咁咧個軟件咧咁咧你會睇到後面嗰個電腦咧，即係個手提電腦嗰度咧嗰個軟件咧咁樣大部分即係。玩得耐嗰啲咧都知道呢個係咩軟件嘅。咁咧，如果唔知嘅話咧，咁咧我會將呢個軟件咧條 link 咧，到時咧就會喺呢段片咧下低咧會俾大家咧過去嗰邊 download 嘅。咁今次咧我哋所用嘅設備嗰個軟件咧，同埋個設備你有一個電腦啦，有個 Window 啦，咁咧你要 download 咗呢個軟件落嚟。咁除咗 download 咗呢個軟件之外咧，你仲要 download 咧佢嗰個。大疆嗰、個、叫做2.2點幾，我唔記得咗啦。咁到時我會擺埋喺嗰度嘅。咁你因為你要兩個軟件，你裝落個電腦嗰度咧，佢先行到嘅。如果你單裝一個軟件咧，佢係行唔到嘅。咁我都完全擺晒落。咁最主要你兩個都裝好佢咧，咁就得噶啦。咁咧佢咁咧現時嚟講咧，佢依個修改咧，對大部分嘅新款嘅航拍機咧都可以改到，因為我試咗啦已經。咁咧今日咧我就咧會咧攞部咧嗱一陣間咧大家咧我會做一次咧俾大家睇，究竟咧點樣咧去將佢裡面嗰個嘅參數去修改。修改完之後咧，咁你其他嗰啲嘢你唔好喐佢喎，我淨係因你睇清楚我點樣做喎，你唔好走去改錯第二樣嘢啊！如果你修改咗第二樣參數嘅話咧，咁咧後果我唔負責㗎，所以你自己要留心啲睇我點樣做。咁咧今日咧示範咧呢隻咧就係、Mini 5 Pro 啦，咁我相信咧 M3、M4嗰啲咧都可以嘅，Pro 啊嗰啲新機都可以，Air 3S 嗰啲都可以用呢個方法去改。咁你最起碼就話你唔想啲燈咁殘眼啊，點樣殘到人啊咁夜晚飛嗰陣時啊，咁啊冇啲有陣時咧，我哋自己咧用膠紙包到好鬼肉酸，包到成隻粽咁樣隻腳。咁咧有啲咧，如果你唔包嘅話咧，飛咗上去咧，成隻機咧好似燈籠咁樣係嘛，驚死人唔知你啊喺度黑飛啊！咁咧而家咧，我會俾大家睇啦。呢隻機咧就係咧已經修改咗噶啦。咁而家着咗機啦，咁大家可以見到佢眼燈咧係唔着嘅。嗱，大家可以睇到咧，咁咧隻機咧着咗咧，佢就唔着嘅。咁啊而家咧，我做個反向嘅設定俾大家睇。一陣間咧，大家留心啲，咁咧就知道咧就點樣去改呢個參數噶啦。咁其實咧個過程咧就唔係好耐嘅啫，而且咧係一毫子都唔需要嘅，豆零都唔使俾嘅啊。咁佢呢個軟件咧，咁佢有一個功能咧，就係話咧你修改個參數咧，佢係唔會收你錢嘅，佢唔會要你登記啊、成啊嗰啲唔會嘅。咁所以咧，你跟住我咁樣做咧，咁就冇問題噶啦。首先咧，你梗係有一條 USB 嘅線啦，tap 到去 Type C 嘅線啦。咁我哋將嗰條線咧咁樣插咗個電腦度啦，呢啲唔使教啦。跟住咧着咗個軟，你睇到啦，我個軟件一早已經着咗噶啦。跟住着咗部機，着咗部機之後咧，跟住咧就將個 USB 嗰個 Type C 嗰個插咧。咁你着咗部機之後咧，咁啊直接咧篤落去囉柚嗰度，係啦，篤咗落去之後咧，跟住咧，你會見到咧個畫面咧有啲嘢彈咗出嚟咧，咁咧證明咧隻機咧同佢咧已經 connect 咗噶啦，已經。咁 connect 咗之後咧，跟住你會見到咧嗱，因為咧上面嗰啲數據啦，唔需要睇啦，因為我都嗰啲。
比較機密啲嘅就唔得。咁我哋咧就咧，佢有四個功能鍵嘅，我哋咧就撳第四嗰個，第四嗰個。咁咧你會見到咧撳咗落去之後咧，你會見到條巴咧，咁咧佢就一路一路咁掃過去。咁當呢條巴咧掃滿行完之後咧，咁咧佢咧就會有個 menu 咧會彈出嚟噶。咁大家睇一睇，佢行完之後會係點？咁因為其實咧用個軟件改咧有度好啊，就係你又唔使用膠紙包到個機咧拆出嚟嗰陣時咧啲黐立立嗰隻機其實好，其實我都唔係好中意包膠紙。通常嚟講咧，我以前咧我都會咧係將嗰盞燈咧嗰個殼咧拆出嚟，跟住個殼嗰度咧再放翻啲石子落去，跟住再裝翻嗰個殼入去，個燈罩，即係嗰個燈罩裝翻喺個燈罩裡面嘅。咁咧跟住咧，大家咧可以繼續咧，我可以睇到咧，一陣間嗱，佢彈咗個框嗰啲 menu 出嚟啦，就左手邊唔使理佢，嗱右邊咧有四個參數喺度嘅，一個咧進口參數，一個出口參數，一個高級參數。咁咧你撳嗰個高級參數咧就得㗎啦，撳咗出嚟咧，你就見到咧出咗一個依個咁嘅長方形嘅框。咁咧，你會見到我打咗四個英文字落去，跟住咧佢出咗左手邊嗰條參數咧就出咗嚟咁，跟住我會打翻239呢個 number 落去，咁跟住我就會 save 咗佢之後咧，跟住咧交叉翻出去嘅，出咗去之後咧，跟住咧就撳下低嗰個寫入去，即係最長嗰條啦，即係你見到啦。跟住咧，大家見到咧，我啲燈咧就會着翻晒啦。啊，即係你可以咧喺架機嗰度咧，喺個電腦度咧就修改個參數。着燈嘅就係239，熄燈嘅就係打0。咁咧調翻轉一樣啫。嗱，你見到我咧，亦都喺度打個0，打翻個英文字母落去 FORE，跟住咧佢成個參數咧就出咗嚟噶啦。咁咧你就喺嗰度咧改翻0，咁咧。因為對焦對咗嗰盞燈啊，跟住咧你會見到咧嗱，跟住咧盞燈就熄咗啦。你只要撳咗你輸入咗落去，即係佢寫咗入去咧，跟住咧個參數寫咗入去咧，咁佢啲燈咧就會自動熄咗啦。咁咧而家咧基本上咧大部分新機咧都可以用呢個方法去改嘅。啊，如果大家有咩問題嘅，可以直接WhatsApp 我又好，點都好，俾電話我都得。好啊，拜拜啦。